Sustainable Human Resources Management 可持續發展人力資源管理。我係作者 Alvin 梁。晉升時機應該準備就緒先至晉升啊，定係晉升後先至再慢慢學習呢？喺我從事人事管理諮詢嘅過程當中咧，經常都會俾客戶問到呢一條關鍵性嘅問題嘅。究竟應該係員工具備咗所有需要嘅能力先至晉升佢，定係先讓佢晉升之後再培養佢嘅能力呢？呢個問題嘅核心咧，在於我哋要晉升嘅嗰個崗位啊，到底係一個需要透過技能提升先至能夠勝任嘅角色，定係一個需要建基於他人對於佢有信任先至能夠發揮到功能嘅角色？如果咁樣分類嚟睇嘅話咧，相信大家都非常之理解啊。喺一啲職位階級較低，而且咧主要係着重技術操作嘅情況底下，晉升往往係源於員工已經有一定嘅技能基礎，能夠勝任更加多嘅工作內容。然而亦有唔少嘅情況係咧，即使員工未完全達到該職位所需要嘅技能水平，只要具備潛能同埋學習意欲，一旦被晉升，反而會因為角色轉變而令到佢嘅責任感提升，而激發到咧有更加大嘅動力去成長同埋補足咧所需要嘅能力。咁所以咧升咗之後先再培養嘅安排咧，喺呢一種技術型啦、操作型嘅職位上面咧，其實係合理，然之後咧係常見嘅。而非話一般嘅錯配啊，又或者妥協嘅做法。但係當晉升嘅崗位涉及咗所謂叫做 people manager 或者更加高階嘅管理職位嘅時候咧，我哋能唔能夠繼續延續呢一個邏輯呢？個答案就係未必。咁因為咧呢一種嘅職位咧，除咗技術之外咧，更加需要建立喺來自團隊同埋同事嘅信任基礎以上。咁咧呢個就所指嘅信任咧，就唔係話嗰個員工對其他人嘅信任，而係其他人包括佢嘅直屬上司、下屬、同僚對於佢呢位潛在嘅晉升者嘅信任程度。如果有一位候選人喺未晉升之前，尚未建立到足夠嘅呢一種信任基礎，一旦被推上管理崗位嘅話咧，咁佢喺新崗位上面重新要爭取信任，往往比而家嘅原職位咧嚟得更加困難。信任咧係一種無法喺短時間裏面強行去灌輸嘅東西。而佢係咧日積月累，透過行為嘅一致性同埋價值觀嘅展現所獲得嘅。相反，如果呢一個候選人咧已經喺現職崗位上面獲得廣泛嘅信任，即使佢喺某一啲嘅管理技能上面尚有晉升嘅空間，咁但係咧喺新崗位上所面對嘅挑戰，反而會因為佢得到支持所支撐住，而變得咧更加容易去應對嘅。與其不斷去爭論係咪應該能力到位先晉升，定係晉升後先至培養能力，不如我哋咧就去認真去思考一下，喺考慮晉升一位 people leader 嘅時候咧，最關鍵嘅評估嘅準則，應該係佢喺目前嘅團隊中獲得到嘅信任係唔係足夠穩固同埋廣泛。畢竟管理咧呢一件事說到底都係建基於信任之上。唯有信任先至會令到管理角色真正咁樣發揮到佢嘅功能，並且咧能夠建立到健康，然之後係持續嘅團隊運作。